Hello，大家好。我呢就想幫一個人拍翻譯啦，但係嗰個你哋唔好以為係我識㗎，其實就係呢個啦。等大家睇一級片嗱，我嘅關係就係因為我呢部機太廢，係吸唔到片，所以就要用呢住，好快。好，就係呢個。等等啊！呢條友仔，零花千歲，係我識嘅某一個朋友。好，執翻個畫面先。好，又開始拍翻。嗱，我就唔知點解好似少咗一張，可能借咗個 friend 唔記得咗玩啦。咁就首先係呢個小泉花樣行啦喲，呢個康諾卡高玩水奶果，差啲講咗新版水奶果。別怪。呢個就係阿 Lin 啦、林啦、阿林、星空林，星空林 cheese 芝士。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羅蘇咪，相信唔少人都好中意羅蘇咪噶啦。羅蘇咪東條希都係啦，照樣。呢個啦。哎呀，我揾翻卡先。呢個介紹完啦。剩翻一張 Ellie。算啦，廢話唔講啦，唔介紹 Ellie 嗰張啦。喺呢度直接同你哋介紹。好啦，我用翻2015年嘅月曆啊 ，Love Live 嘅月曆。好，呢個就係頭先當場咁講嘅水奶果。Ellie 啦，倍利啦，羅蘇咪啦，海味 Umi，然後Kotori，小鳥藍琴里好似可似啊，不過我大概淨係知佢叫藍小鳥咯，唔好怪我。呢個 Maki 係真姬，西木野真姬。呢個呢就係阿林阿 Lin， 呢個係 Nico， 呃咗嚟，算啦。好啦，呢度就係咁，即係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係咁多，拜拜。